今日咧我哋講嘅經文咧，我個題目咧就係講話靠死唔靠神。咁其實我哋基督徒咧，即係如果唔係基督徒就好簡單啦，咁咪靠自己咯，係嘛？咁係基督徒嘅咧，我哋其實反為有掙扎嘅喎。我哋係靠自己嘅，抑或靠神咧咁？咁我哋喺知識層面上面咧，頭腦嘅知識咧，我哋就一定係講靠神，我哋個個都靠神。基督教係叫我哋靠神啊嘛，咁我哋做基督徒嘅唔靠神，仲靠邊個咧？咁講係咁講啦，係嘛？但係咧，事實上我哋喺生活裏面係咪真係覺得靠神咧？咁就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嚟㗎。其實喺生活裏面，所以我好似上次都有同大家講，係嘛？我哋係咪變咗做實踐嘅無神論者咧？嚇！我哋口話有神，但係我哋其實生活出嚟咧，我哋見證唔到我哋嘅信仰。咁咧就不但係我哋自己冇 credit 啦嚇，而且咧真係影響第啲人，成為啲人嘅絆腳石，同埋咧我哋係會失去神，真係。咁其實好虧欠嘅。咁喺呢個世界，我哋做基督徒，如果日日風平浪靜嘅咧，咁講靠神就好容易講嘅，係嘛？但係咧一去到咧，我哋有危難、有困苦、有憂傷、有話累、有失意嘅時候咧，就真係唔係咁容易講靠神噶咯喎，真係要學噶喎嗰陣，係嘛？因為咧，我哋覺得神同在咧，就係當我哋風平浪靜、享受緊神嘅恩典嘅時候，我哋就好容易講神同我哋同在，神祝福我哋，因為我哋真係覺得神祝福我哋啫嘛，所以咪好容易講。但係咧，當我哋遇到唔如意嘅時候、困難嘅時候、痛苦哀傷嘅時候，我哋一定問兩個問題嘅。大家我諗我哋都活到一把年紀，都一定經過呢啲嘢嘅，即係悲歡離合，我哋一定經歷過。你一定會問呢兩個問題。第一個，點解係我？何必偏偏選中我？點解咁唔好彩係我咧？一定問嘅。第二個問題咧，你克服咗呢個啦，第二個問題你會問：好啦，我接受咗而家呢個事實，死蔭幽谷啦，咁幾耐咧？要等到幾時咧？我哋經歷呢啲嘢嘅時候咧，我哋一定問呢兩個問題。如果你唔問咧，一係你就唔知，一係你就講大話。但係咧，我哋真係要學嘅喎，要等到幾時？我哋接受神嘅主權，神又係一個光明嘅神，又係一個黑暗嘅神。神咧係施獎賞嘅，但係又施懲罰嘅。我哋知嘅，但係當我哋經歷呢啲嘢嘅時候，我哋要依靠神咧，係真係要學。所以點解咧？我哋都好興講約伯。其實約伯你頭頭讀約伯記嘅時候，你發覺約伯好掂㗎，當佢又有錢又有面係嘛，即係仔女又滿行，僕婢又好多牛羊啊無數。佢嗰陣日日喺處即係飲宴，同埋咧叫啲細蚊仔拜祭神，好容易做嘅嗰陣。佢覺得神係同佢喺埋一齊嘅，但係唔係嘅時候咧，當佢家破人亡乜嘢嘅時候，咁佢又好慘啦，係咪？佢最大嘅困惑係乜嘢啊？約伯就唔知喺呢陣時神去咗邊啊嘛，係咪？佢唔係話佢解決唔到嗰個悲慘嘅問題喎。佢太太話：你呢個神你仲信佢？搞到你咁唔掂，佢唔理你咯，你仲信佢？約伯話唔係，我承認信佢，不過好多嘢我唔明。
我知道收取嘅係耶和華，施予嘅也係耶和華，所以佢嘅結論咧，佢喺嗰陣時，你唔好以為約伯唔明白啊，約伯喺嗰陣時已經通晒啦。佢係話咩啊？耶和華的名是應當稱頌的。佢好多嘢唔明，但係佢仍然有信心倚靠神，佢冇離開神嘅。佢可以埋怨神，但係佢冇離開到神嘅喎，係咪啊？所以佢唔係困苦，係因為嗰啲苦難嘅問題，佢解決咗，所以佢唔會離開神。佢話俾佢但係咧，佢唔係要追究點解呢啲事發生，佢要揾嘅係咩咧？佢要揾嘅神去咗邊？神點解唔理我？嗱，呢啲咧就係我哋一般基督徒，當我哋遇到困難嘅時候，神你去邊啊？你咁唔理我啊？唔要我啊？係咩？所以你要明白，約伯記到最拉尾嘅時候，約伯講咩啊？佢見到神之後，佢就乜都掂晒，係咪？佢話我解決晒啦，我伏在爐灰中懊悔啊！我話我自己蠢啦。其實我而家明，佢一路都問緊嗰個問題就話：神你去咗邊？點解我見你唔到？因為唔要我，所以佢話我以前風聞有你，如今我見到你咯，唉，咁咪掂晒咯，係咪啊？如今我見到你，乜都知道神喺佢面前啊嘛，同佢一齊冇離開佢。呢個就係約伯嘅忍耐啦。如果你哋讀到後面嗰兩課咧，最後嗰課咧，係咪曾經我哋講過約伯嘅忍耐嘅？其實就係忍耐到底，就係佢堅持。雖然間係好痛苦，雖然間好悲傷，但係佢相信神係同佢同在。不過一路都有懷疑緊，點解神唔出現？到佢最後出現，佢乜都解決實，佢唔使問啊，佢冇嘢問啊，唔係佢俾神拋窒佢㗎。嗱，咁我哋喺呢處咧，我哋就要學習雅各佢教我哋喺呢個世界，我哋無論乜嘢境況，我哋都要依靠神，唔係依靠自己。呢個就係我哋基督徒同唔係基督徒嘅分別。咁要學習依靠神，呢個依靠自己咧，其實有一個好重要嘅觀念，就係喺創世記就一早已經教我哋嘅，就係神嘅主權 ，sovereignty of God。你相信神掌管萬有，神掌管你嘅生命。點解我嘅生命會俾佢管啊？咁我咪即係將個主權交咗俾佢咯。咁香港點解要俾大陸管啊？就嗰個主權回歸咯。所以我哋一定要搞清楚呢個主權。而家香港嗰班細路亂晒龍啦，係嘛？一人一票又話咩世界標準？咪要個主權嗰個人去屈服喺你嘅説話裏邊。咁你話啱唔啱咧？咁你承唔承認佢有主權？你承認佢有主權就佢話事㗎啦嘛。嗱，我哋而家基督徒嘅矛盾咧，係我哋頭腦知道我哋嘅主權喺神，但係好多時候我哋唔服。我哋靠自己，靠自己聰明智慧。嗱，雅各咧喺呢一度咧就講翻出我哋事實上我哋嘅生活係點樣樣，我哋應該要學嘅係乜嘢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讀一讀嗰啲經文先，好簡單嘅啫，好短，又好容易明白嘅。我哋大家一齊讀啦嚇！弟兄們，你們不可彼此批評。人若批評弟兄，論斷弟兄，就批評律法，論斷律法，就不是遵行律法，乃是判斷人。設立律法和判斷人的只有一位，就是那能救人也能滅人的。你是誰，竟敢論斷別人呢？嗱，呢個咧就係講我哋靠自己，我哋會做啲乜嘢？其實我哋基督徒所犯嘅錯誤咧，就係呢啲嘅。
我哋個口承認神嘅主權，但係我哋事實上我哋冇將我哋嘅生命嘅主權交出俾神管理，所以我哋好多麻煩、好多困難、好多痛苦。其實我哋係未曾能夠將生命嘅主權交給神，好難嘅。事實上講啦，生命係你㗎嘛，你覺得你條命係你㗎嘛，你自己管自己先至放心啊嘛。哇！將我條命交咗俾人，信唔信得過？嗱，咁所以其實呢個唔係話你靠邊個，靠自己嘅教神，你其實係歸根到底講一句就係你信唔信得過神。咁你點知道自己信唔信得過神咧？你同神嘅關係其實唔好嘅，你一定唔會信佢，係咪啊？所以始終講嚟講去，最重要我哋基督徒其實學習讀咁多聖經，聽咁多道，讀咁多神學課程，做乜嘢咧？係想我哋真係認識清楚阿爸。所以阿爸嘅性格、阿爸嘅屬性，即係所謂神嘅屬性咧，你一定要清楚。你同佢有交往、有偈傾，咁個關係先至好啊嘛，係咪啊？如果你同佢冇交往，你兩父子冇來往嘅，平日電話都唔方打多個，唔好講見面啦，咁點會個關係好咧？點會親咧？係咪啊？所以我講，我哋基督徒點解要讀經先？同埋讀經係要點嘅？唔係翻嚟主日學，唔係翻嚟團契查經，唔係翻嚟聽講道。唔係去上神學課程，嗰啲你通通聽人哋講你阿爸，你聽隔離二叔公講你阿爸係點啫嘛？你同阿爸冇親自嘅接觸，即係我哋有一個英文字講 encounter， 你係要同神相遇喺埋一齊，呢個先緊要。所以你點樣同神相遇？你點樣同阿爸喺埋一齊？你點樣聽到阿爸first hand 嘅教訓，即係唔係人哋轉述俾你聽嘅？人哋話你阿爸話咁個我咁冇用㗎，係咪？你應該聽到阿爸同你講嘢，咁你然之後喺嗰個自己靈修嘅時候、想嘅時候，你又同阿爸講嘢；你禱告嘅時候，你又將你嘅心事講俾阿爸聽。咁樣你先有一個交往㗎，咁你同神嗰個關係先至係好㗎，咁先至有得講話愛唔愛神、依唔依靠神㗎。否則你一切都冇用嘅，係頭腦嘅意識，係咪？所以如果你讀詩篇咧，你會讀到有首詩咧，係以色列民咧遭遇到國破家亡之後被擄啦，係即係去外邦啊！嗰陣時寫嗰啲詩咧，好痛苦㗎。佢哋點講？佢同神講啊，詩篇係祈禱嚟嘅，佢同神。佢話係啊，我知道你啊，神你好偉大，你舊時啊，我哋種種倚靠你，你就伸出你個膀臂去救佢哋。你喺埃及，我阿爸傳落嚟，你喺埃及十災、經紅海、曠野啊，你做好多神蹟。我哋冇嘢食嘅時候，你俾嗎哪我哋食；冇水飲嘅時候，你鑿落又石嗰時咁又有水飲。係佢聽晒個喎。佢記得晒嘅喎，佢嘅祖宗講俾佢聽。咁佢講完呢啲嘢之後係點咧？就講佢意念。嗱，點解而家咁啊？係咪啊？我哋都會，我哋聽好多呢啲嘢，我哋睇好多屬靈書籍，我哋知晒呢啲嘢㗎，知晒神呢啲嘢。但係我哋冇經歷過佢嘅時候，我哋同佢嘅關係冇疏離，我哋咪頭腦知識咯。咁你點樣有危難嘅時候，你識得依靠佢咧？啊，呢個就係嗰個關鍵嚟㗎。所以咧，我哋真係要自己同神有接觸啦。除咗你自己讀聖經之外咧，冇其他嘅辦法㗎。在我嚟講，我自己嘅經歷就冇。你淨係聽人哋講嘅，你自己一定去讀。咁你話哦，我讀我唔明喎，唔緊要㗎，讀啦。
一次一次，你要耐心先啊！你同阿爸傾偈啊，係由你出世嗰日傾到阿爸唔喺算嗰日㗎嘛，係咪啊？你一路同佢相處喎，你知佢個性㗎，唔係一日就知道㗎。所以咧唔怕㗎，讀經自己慢慢讀，由頭到尾，由創世記讀到啟示錄、新約、舊約。如果你走去上主日學、團契查經一點點書，一堂堂度聽，你係永遠都唔會明白神嘅。你讀新約，你已經唔知道舊約。嗱，呢度今日咧有個好重要嘅題目㗎，律法。嗱，我哋基督徒咧就聽得人多啦。我自己洗禮嘅時候，我都係咁聽㗎。哦，舊約嘅神好鬼惡㗎，舊約嘅神係律法嘅神啊！新約嘅神係愛㗎，講愛㗎。新約咧係耶穌啊嘛，所以咧舊約時代咧就係律法，新約時代咧就係愛，係唔係啫？唔係㗎喎，我哋已經係冚唪唥已經誤解晒我哋嘅父神咯，係咪啊？舊時嗰啲，因為我哋聽埋啲古仔咩段段啊嘛，哇兇殺咁樣，神就擊殺佢亞倫嗰兩個仔啱啱上完課實習，一現凡火又死，兩個一齊死，哇！乜呢個神咁鬼死惡㗎？咁你有冇讀過《使徒行傳》嗰度？個亞拿尼亞一樣俾得啊一條聖靈擊殺佢啦，有㗎。你聽下，係我哋太過強調耶穌嘅愛，講好多愛，講包容，講饒恕，但係耶穌講好多好惡嘅説話㗎喎，其實仲多過㗎喎，咁就係因為我哋選擇性嚟聽，或者人哋選擇性同你講，我哋讀完聖經。我哋喺我哋生活裏邊有我哋好多嘅做法，我哋其實不自覺你會避重就輕嘅，人哋唔中意嗰啲嘢唔講。你哋個個都會有傳福音嘅經驗，你一定講過3章16節，一定聽過人講3章16節，神嗰世人甚至將他的獨生子賜給他們，叫一切信他的不至滅亡，反得永生。嗱，好多傳福音嘅就係3章16節就喺呢度停㗎，因為好聽啊嘛，正啊嘛。咁17、18節咧，佢係講咩㗎？佢話耶穌嚟呢個世界唔係要定罪嘅，係要救贖嘅，係嘛？仲有信子嘅咧就係得救嘅，唔信咧，我哋唔好意思講啊嘛。所以我哋一般咧都唔講17、18節㗎啦，因為費事俾人問咗唔知點答。所以我哋點會明白神啫？係咪啊？所以我哋以後咪讀啟示錄嗰啲，我哋唔知點解咯，係咪啊？所以咧，我有一個勸告俾大家，我自己讀咗幾廿年經，摸索咗好多冤枉路行咗，但係最主要嘅唔係你睇幾多書，唔係聽幾多見證帶，唔係讀幾多屬靈書籍，唔係上幾多主日學，唔係查幾多經，唔係嘅，通通唔係。最踏實、最有用讀聖經係你自己去讀。咁你話我而家年紀老又唔即係冇眼力啊，我又唔識咁多字，你聽咯，聆聽版聖經人哋讀俾你聽，好重要嘅。其實你通過咁樣咧，你慢慢你認識。中國人講有一句説話好好㗎，熟讀唐詩300首，我哋個個都唔係詩人。你會唔會寫唐詩嘅？唔會。不過你熟讀唐詩300首，唔會吟詩也會偷。你熟讀聖經66卷咧，你唔識講道咧，你都可以頂得起嘴嘅。你一定要聽神嘅話，除非你唔相信。好啦，嗱，而家咧，我想講翻呢個靠自己呢一樣嘢先。
點解雅各話弟兄們，你們不可彼此批評？如果人人都教會冇發生呢啲嘢，就唔使教啦，係咪啊？所以咧，唔好認為咧乜我哋而家呢啲教會咁唔使鬧交㗎，舊時就好咯。就係因為咁樣，所以我哋而家要學，我哋又係重複翻人哋嗰啲錯誤，咁我哋要學。咁佢就話咩？人若批評弟兄咧，就係論斷弟兄㗎。嗱，呢度咧有兩個 term，一個咧係批評，一個係論斷。咁一陣間咧，我哋研究下呢兩個 term究竟係乜嘢意思？點樣叫做批評？點樣叫論斷弟兄？點解係唔好嘅咧？咁講咗呢個現況之後，佢就話俾我哋聽，批評同律法、論斷同律法嗰個關係。咦？點解會賴到律法出嚟咧？咁咪講翻咧，就係神嘅主權嘅問題。律法係神定嘅，律法係令到我哋知罪。喺近時舊約時代，律法就愛嚟判斷，即係嗰個祭司或者嗰個即係嗰個審判官個 judge 係用律法嚟到去衡定佢哋有冇錯，要唔要受罰㗎？啱唔啱啊？咁所以佢話，如果我哋批評弟兄姊妹、論斷弟兄姊妹咧，我哋其實同律法有關，你係喺處執行緊律法。所以咧英文咧，佢就係用 judge 嗰個字嘅 judge 名詞嚟講就係法官，法官就係判人哋有冇罪有冇錯嗰個人。所以咧做弟兄姊妹，如果我哋係批評論斷咧，你就行使緊神俾你係通過律法嗰個做審判官嗰個嘅權力。咁神有冇批准你咧？冇啊嘛，冇特別批准你啊嘛。所以我哋隨便就係assume我哋有呢個權。咁你論斷律法咧，你又追翻個源頭啦。律法嘅真相係咩咧？唔係人寫嘅法律啊，係神俾我哋嘅生活嘅規則，可以咁樣講。邊個有權去演繹呢個律法同埋執行呢個律法咧？只有神，同埋神特派嗰啲人可以代表佢嘅。所以唔係我哋每一個人做基督徒嘅都可以拎住律法去審判人嘅。咁呢個就係主要咧，就係雅各要帶出嚟嗰點啦。咁喺呢處當然咧，我哋要明白雅各講批評論斷呢個咧，唔係善意批評嘅，係惡意嘅啦，係咪？嗱，我哋要分清楚，因為點解咧？批評其實係好中性嘅，咁弟兄姊妹都可以批評噶嘛。只要係出於善意，嗱，我哋以前我俾過大家啲經文講彼此同互相，係嘛？我哋要互相督責嘅，督係監督，責係責問、責罰、責打都得㗎。即係我哋要做呢一樣嘢嘅頂，但係要出於善意咯。即係我係要幫你去建立你自己，即係等於父母打仔女，所謂棒頭出孝子，佢係想建立佢自己嘅仔女唔好行差踏錯咁解啊嘛。當然而家有啲父母離譜啦，嗰啲我哋唔好講啦，係嘛？即使係父媽，佢其實都係想建立佢嘅仔女，不過手段上、程度上做得啱唔啱，呢個我哋可以商榷，係嘛？但係咧喺呢處咧，佢話你批評同埋論斷弟兄咧，你就係執行緊律法，因為點解咧？建立律法和判斷人的只有一位，呢個就係雅各講俾我哋聽嗰個真理嘅，即係神，只有神先至有呢個權柄。然之後呢句好嚴厲嘅，係嘛？你是誰竟敢論斷別人咧？咁即係話咩？你僭越你自己被造物嘅地位，你當自己係創造者。哇！呢個好嚴厲嘅指責嚟嘅喎。我哋翻去第二頁，我嗰度咧有
將批評同論斷呢兩個 term 究竟係點樣嘅講俾大家？點解我話係惡意嘅咧？佢喺呢處講嗱，我用並列經文咧列晒出嚟啦。我哋會睇到咧中文嘅譯法咧就有評斷啊、判斷啊、評判啊，所以其實係有兩件嘢，一個由判，一個係斷。斷咧就係我哋決定呢樣嘢啱定唔啱，判咧就係話俾你哋聽個刑罰㗎啦。即係我哋中文即係個含義好深㗎，所以咧唔好亂咁用呢個判斷嗰個譯文咧，有用誹謗嘅，有用毀謗嘅，有用指責嘅。咁英文咧佢就主要兩種嘅啫，即係話 speak against， 即係講人哋不是 slander 就係誣蔑人添啦 ，bad mouth 就即係口臭啦。所以咧，大家明白咗佢呢段講嘅咧，就係話，如果我哋善意批評弟兄姊妹，俾佢一個勸告嘅咧，朋友係雙規嘅。我哋中國嘅傳統都會有呢啲嘢㗎。如果個朋友淨係講你順意嘅説話咧，咁就唔係好朋友㗎。但係佢批評你嘅時候，佢出於善意，你又樂意去聽佢講嘅咧，咁就好朋友啦。嗱，即係神都聽我哋講嘅，但係神唔一定聽我哋嘅話㗎喎。我哋有乜嘢苦難，有咩傷痛，我哋向神禱告，神會塞埋隻耳仔聽。你聽喺馬拉基書神啊，對於佢嘅子民有乜嘢嘢，神禱告佢，佢係側耳而聽嘅喎。我哋個神，佢聽我哋講嘅，但係佢聽我哋講就唔一定係聽我哋嘅話㗎。但係我哋個問題咧就係，我哋又要神聽我哋講，又要神聽我哋嘅話啊嘛。你睇香港嗰班學生仔咪係咯，佢要大陸聽佢講，又要聽佢話，一人一照，按照佢個規矩。咁個主權喺邊度咧？咁你做主咯，明唔明啊？即係你套翻落去嗰個實際經驗裏邊咧，你就會多啲體會經文所講嘅嘢㗎，係嘛？咁所以咧，我哋認為係啦，雅各喺呢處講咧批評論斷咧，真係惡意嘅咧。咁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明白佢喺呢處唔係建立弟兄姊妹，而係摧毀弟兄姊妹。咁呢個咧肯定唔係我哋神所希望我哋弟兄姊妹相加嗰個嘅教導嚟㗎。咁大家要搞清楚呢一樣嘅。我將批評論斷呢度咧，我喺 Appendix 嗰度咧，我攞咗一啲經文㗎，大家翻去慢慢睇下，即係喺聖經裏邊點樣用呢個批評啊、論斷啊，喺新約舊約嗰度，我都有啲經文，大家翻去慢慢睇，咁你就會有一個比較完整啲嘅picture 啦。其實咧，我哋好緊要㗎，即係我哋有陣時讀聖經咧，我哋唔好按字面睇得咁膚淺，我哋慢慢我哋要用心。其實咧，聖經裏邊有好多啲形象俾我哋㗎，識得去想像咧，去諗下咧，咁你就好平淡有錯覺啦。好似講翻詩篇23篇，我哋人人都讀過，耶和華是我的牧者，我必不致缺乏。咁呢啲我哋曉背，咁係其實都喺處講緊啦。佢其實咧就唔係話俾你聽喺呢句經文話神係一個點樣嘅神。點樣有權威、有權定啊，有慈愛，有公平、公義、正直咁，佢都唔係講緊呢嘢。耶和華是我的牧者，咁我係羊啦。咁佢又冇講到話呢隻羊咧，其實係點。但係佢話耶和華是我的牧者咧，係其實講緊兩個 party 嘅關係，即係我同神嘅關係咧。個關係建立咗之後，有乜嘢產生咧？咁所以咧，我哋讀聖經咧，我哋要諗多少少啦，唔好淨係睇字。雅各講完咗批評論斷咧，佢就話俾我哋聽：你唔好批評，因為批評弟兄、論斷弟兄，就是批評律法、論斷律法啊！咁呢一點我哋一定要明白，然之後我哋先至係知道佢講乜嘢嘅。佢話
你若是論斷律法咧，即係論斷批評弟兄，就係論斷律法啊嘛。論斷律法嗰個後果就好嚴重啦。你就係唔遵行律法，你自己冇遵行律法，而你係喺處做緊一個審判官，做緊神嘅工作，係僭越嘅。所以咧，呢件嘢就唔係話我哋淨係批評惡意批評弟兄姊妹，攻擊弟兄姊妹咁單單，係我哋踩咗入去神嗰個領域嗰度，我哋踐踏神嘅domain，咁呢樣嘢就好嚴重。我哋通常我哋唔知㗎，因為把口隨便亂噏，咁覺得冇乜嘢，但係其實我哋干犯緊神。我哋人咧好多嘢怕㗎。我哋做基督徒咧，我哋又唔想成日講話，我哋 fear God，英文係用 fear God 㗎，敬畏神遠離惡事，唔係淨係講愛神嘅喎。我哋讀得新嘅聖經太多咧，我哋唔講敬畏神，我哋講愛神。但係我哋要學識敬畏神，你唔識敬畏神，你咪會犯呢啲錯誤咯。但係我哋往往知道神係好架勢嘅，但係我哋往往就係因為恃住佢愛我哋啊嘛，係咧就會罰我嘅。所以咧，我哋變得咧，我哋唔會試一個，唔會驚神。我哋驚咧，驚好多嘢，驚人哋批評我哋，驚人哋講我哋係嘛，驚人哋眼鬼發，即係我哋好多嘢驚㗎呢個世界。但我哋偏偏唔驚神咯，咁你話幾荒謬咧？即係個後果好嚴重，你驚神個後果就嚴重過晒你驚人好多嘢，或者你驚鬼神。所以一陣間咧，我會同大家分享點解要驚神。我哋轉到第4頁嗰度咧，係神係創造者，人係被造物，呢個界限唔可以超過，唔係而家先講嘅，創世紀一早就講㗎啦。亞當夏娃犯罪，點解？魔鬼就講一句説話：你們就如神了，食啦，好食㗎，食咗你哋就點解咁大引誘？食咗你哋就如神了，你又好似神了。我哋而家你諗下，亞當夏娃就食咗嗰禁果啊，搞到一鑊粥啊！我哋而家又如神，我哋而家係執行律法。你哋睇到個嚴重性嘛？唔係話講幾個説話咁簡單㗎。創世記好多嘢講㗎，根本基本嘅神學合埋喺晒創世記嗰度，可以講 sovereignty 而家我哋咪講神，即係神嘅主權咯。我下邊嗰度咧有一段咧，我想講俾你哋聽，關於律法。律法係好嚴厲嘅，我哋都知，哇！又唔準呢樣，唔準嗰樣。因為好唔掂嘅咧，其實咧就係、是、我哋講10誡咁嘛 ，Ten Commandments 呢個最基本㗎嚇，10條誡命咯 ，Commandment 喎 ，Command 即係哇，你哋一定要聽啊，即係好嚴厲，冇人情講咁樣，即係我哋有種冷冰冰嗰個感覺。但係其實猶太人唔係咁，猶太人講嘅。上帝嘅10句寶貴説話，佢叫 Decalogue，Deca 就係10啦 ，Log 就係講説話。神同佢嘅子民講咗10句説話就係㗎，所以唔好睇得咁冷、咁嚴厲、咁冇彎轉嘅，唔係，其實神係想我哋咁樣去做，有呢個心態。你做唔做得到，即係父母嘅心一樣啫嘛。你肯做就得。嗱，所以咧，我哋睇翻，即使係喺新約啊，其實我哋小心讀嗰啲經文，我哋就知道律法其實係點嘅。律法使人知罪啊！佢其實唔係想話拎個律法，你錯咗就會打到你即係一身傷痕啊，狗血淋頭咁。唔係，點解俾律法我哋？我哋唔知啊嘛。而家俾咗啲律法你，俾咗10誡，佢就好似面鏡，叫你對住佢咧，
你睇到自己，哦，原來我咁樣做唔到嘅，咁你咪知罪咯。如果唔係，你成日以為自己好叻啊，我乜都得啊，好似我細蚊仔舊時都係，我知，我乜都知，你知乜得㗎？係咪啊？律法使人知罪。當你拎住律法出嚟，你讀十誡啊，好簡單啦，唔好講嘅猶太人嗰幾千條律法啦嚇，你拎住十誡，淨係當孝敬父母呢一誡啫。咁我哋做咗幾多咧？但係你唔睇嘅時候，我好好啦，我個個月都有俾錢佢㗎，一年佢生日嘅時候，我都同佢做生日㗎。咁你又好似好掂㗎嘛？咁但係你真係對住個律法睇清楚神嘅教導其實係乜嘢咧？要求你乜嘢咧？係咪淨係俾錢嗰個父母就好掂嘅咧？我最近喺電視睇到有個 program 係咪吳啟華係嘛？唉，吳啟華咧，佢話又係養子方知父母恩啊！佢而家佢養細蚊仔，佢就知道啦。佢話：哎呀，原來我舊時對爸爸媽媽好得批，我以為我俾錢佢，我就養佢，我就孝順佢。佢話原來咧唔係嘅，唔係淨係俾錢咁簡單嘅，我係要同佢哋相處，要陪下佢哋揾啲時間，咁先得㗎。嗱，咁呢個就佢自己識得反省咯。係咪啊？養子方知父母恩。我哋如果讀聖經，我哋唔讀，我哋就以為自己做得好掂，心安理得。但係當我哋讀咗聖經，我哋睇住律法，好似一面鏡，叫我哋睇到自己嘅不足之處。其實律法就係話俾你聽，你有咩不足之處，咁你咪改咯。係咁噶，唔係話你做唔到，你於是唔孝順父母罰5000蚊加幣咁，唔係啊，唔係咁嘅意思㗎，係叫你知道自己不足，所以保羅講得好清楚，律法使人知罪，係嘛？所以佢話，所以凡有血氣的，沒有一個因行律法能在神面前稱義，因為律法本是叫人知罪。唔係要嚟罰你嘅律法係要嚟叫你反省自己做得合唔合神嘅心意。所以你祈唔祈禱啊？唔係話你祈禱神先聽你，你唔祈禱神都聽你㗎，神知晒你要乜㗎嘛？係咪啊？不過你祈禱合佢心意嘅，佢咪聽得好樂意咯。你唔合佢心意咪好唔掂咯。所以咧，我哋睇律法，其實就係恩典嚟噶嘛。當你睇到自己不足，你就會去悔、去改、去做。原本唔合神心意，而家因為律法照早你自己嘅本相，你去做好，就變得合乎神嘅心意。於是你咪得到神嘅祝福咯，神嘅恩典咯，係咪一個循環嚟噶嘛？所以律法與恩典其實係一樣嘢嚟㗎，一個 coin 嘅兩面嚟嘅。我哋要識得咁樣睇，咁我哋就會對律法咧係有一個正確嘅認識嘅。頭先雅各提出嗰個問題，哇，指責得好嚴厲。你是誰，竟敢論斷別人咧？哇，你好膽喎，係嘛？你去論斷別人，你知唔知個後果嚴重啊？嗱，唔係淨係雅各咁講，新約聖經你一路你讀通佢嚇，保羅喺羅馬書一樣係咁教嘅。羅馬書14章4節，你是誰，竟論斷別人僕人咧？嗰個人唔係你僕人嚟嘅喎，你冇主權 over 佢嘅喎，你去論斷人？他或站住或跌倒，佢做咗乜嘢？自有他的主人在，佢有佢個阿 Sir 嘅喎，而且他也必要站住，因為主能使他站住。
佢有佢個主人去管佢嘅，你唔使咁多事，你唔使去鬧佢，你唔使去判斷佢，你唔好去鋤佢，即係話嚇。我哋可以去建立佢，但係你唔可以當自己係主人咁樣去管佢，否則我哋僭越咗咯，係嘛？嗱，經文咧有講，神係點啊？能救人又滅人的。嗱，呢一個咧係我哋認識神咧好重要嘅因素，因為我哋成日都講神救人噶嘛，神拯救啊嘛，我哋好接受㗎。神嘅大愛，所以嚟到呢個世界釘十字架拯救我哋罪人啊嘛。我哋就講得太多呢樣嘢，就反嚟咧好少講神會滅人嘅，神係毀滅嘅。所以咧，當我哋讀聖經咧，我以前讀教育聖經啦，哇！神話佢自己降福，哇！我哋中意聽，但我也降喎。哇！呢樣嘢嗱頂，過唔到自己，唔想讀呢句，亦唔講呢句。但係聖經明明係咁講啊，嗰個權柄喺神，神係會降福，神係會降福。你睇約伯啦，係嘛？幾大件事啊，係嘛？所以我哋要正確咁樣去認識神，係非常重要㗎。嗱，新約其他嘅書卷都有咁講㗎。我哋睇翻申命記啊，舊約啦，你們如今要知道，我唯有我是神，嗱，沒有別的神啦。第一格，在我以外並無別神。我使人死，也我使人活；我損傷，我也醫治，並無人能從我手中救出嚟。舊約唔止淨係呢度啦，你小心讀傳道書啊！凡事都有定時，生有時，死有時。死有時邊個定㗎？神定㗎嘛？但係生有時就係佢定㗎嘛？你又中意生啊嘛？誒冇講死嘅。呢個係我哋自己喺呢個世界，我哋嘅世界觀，我哋嘅生命觀，我哋嘅價值觀去衡量啊嘛。但係我哋真係要認識神咯，要正式認識神咯。嗱，馬太咧就講得好緊要啊！那殺身體不殺靈魂的，即係邊個啊？撒旦咯，係嘛？不要怕鬥。但我哋偏偏怕啊嘛，我哋驚啊嘛。唯有那把身體和靈魂都滅在地獄裏的，正要怕得。咁呢個係邊個啊？呢個咪耶和華神咯。但係我哋偏偏又唔怕，真係，即係你話我哋遙不可及就得，話我哋無知又得，但係我哋真係要學，我哋要知道我哋做嘅嘢嗰個嚴重性。嗱，路加咧一樣係咁講，佢話：我嘅朋友啊，我對你哋講，嗰個殺身體以後不能再作什麼的，你們唔使怕啦，好驚。但係我要指示你們，好肉緊㗎。當怕的是誰？當怕那殺了以後又有權力，即係仲有手尾跟嘅，可以掟落地獄嘅。我實在告訴你，正要怕。所以我哋咧要學習，唔止係愛神，但係我哋更加要學習，識得敬畏神，好重要。我哋基督徒生活裏邊，我哋好少講，教會好少講，叫我哋試下過，因為好似唔係幾好聽。Love God 又 love you 咁啊！我愛你，你愛我，幾溫馨啊！咁我哋長期浸喺呢啲溫馨裏邊，唔知驚咯。第二段啦，係講真係要靠神啊！佢話雅各咧好精彩㗎，佢好少嗰啲，即係佢好少好似保羅咧講好多教義性嘅，即係好多理論啊咁。
話無懈可擊㗎。雅各唔係，雅各啊好中意舉啲實例俾你，生活裏邊嘅實例俾你，你自己去體會咯。我哋讀一段呢段經文咧，唉，你們有話說，今天明天，我們要往某城裏去，在那裏住1年，作買賣得嚟。你們還不知道，你們的生命是什麼？你們原是一片雲霧，出現小事又不見了。你們只當說，主若願意，我們就可以活着，也可以做這事，即作那事。現今你們竟然張狂誇口，凡這樣誇口都是惡的。人若知道行善卻不去行，這就是他的罪了。呢一段呢，佢其實冇乜嘢理論嘅喎，佢係講一啲我哋生活，即係佢當時嘅生活嘅例子。咁呢個我哋其實都好難嘅體會嘅，因為都係講我哋喺生活裏邊為自己籌謀打算，為自己嘅事業，為自己嘅家庭，我哋都係咁樣㗎。我哋甚至有好多觀念，咩叫做罪咧？咁呢個我都好想講。其實雅各喺呢處講出一樣好基本嘅原則啦，佢好簡單嘅啫，佢講啲嘢。人若知道行善，卻不去行，咁就罪。唔係話如果你知道嗰啲係惡事，你又偏偏去做嘅，咁你就唔掂啦，你就係罪啦。咁呢個我哋容易接納啊！哇，佢再進一步，其實就講緊耶穌基督嘅教導啊！耶穌基督係講咩？佢話你哋啲麻甩佬見到靚女就動淫念，咁就係罪咯喎！即係話耶穌即係神嘅教導，我哋罪係咩？唔係淨係行動出嚟嘅先罪，係意念都係罪。你鬧你嗰個弟兄蠢豬咩嗰啲，其實係犯罪。所以咧，我哋心目中嘅罪，我哋心目中嘅善同惡，同神嘅善同惡，其實係有距離嘅。所以我哋唔好用我哋嗰套，我哋真係要切實啲明白神嗰一套，否則我哋點會知道罪咧？點會去悔？點會去改咧？點會求神去赦免咧？我哋而家咧好興嘅咧就係我哋乜都唔諗，總之我有罪咩？神啊，你赦免我哋一啲隱而未見嘅罪，我自己都唔知嘅，其實冇意思㗎，係咪啊？你話有冇意思啊？因為神會唔會赦免你嘅？即係你又冇去，你認識過自己嘅罪，你都未肯付上呢個代價，咁你又唔知，你就攞個免死金牌，咁有冇咁嘅道理啊？你就問神攞免死金牌，係咪啊？唔通嘅都話，你自己都知道唔通㗎。但係我哋偏偏又係咁做啊！就係我哋一般嚟講，我哋都好怕去檢討自己，去省察自己嘅行為，去睇下自己有冇罪。我哋覺得唔舒服啊，所以係冇啦，話你唔好同佢哋計較啦。總之有乜罪又好，有意無意嘅又好，你都赦免晒我哋嘅一個 blanket 咁樣，得幾好啊？幾安樂啊？會唔會咧？神會唔會聽你咁樣嘅禱告啊？啱唔啱佢心意啊？一陣間再講呢一樣嘢。好，喺呢處咧，佢舉咗一個實例，係講我哋人生活其實就喺處依靠緊自己嘅。呢度佢就講做生意嘅即係講佢其實好短嘅經文嘅啫，講好多嘢㗎。佢自己人嘅籌算，我呢度要講行動嘅時日，今天明天，哇，諗得好掂啊！
今天明天，我們就要乜有計劃。其實有計劃係好嘅，啱嘅。打仗要籌算啊嘛，箴言都叫我哋係嘛？你要計過條數噶嘛。籌算冇錯嘅喎，個問題係你靠嘅邊個啊？目的地，哇！出外去經商，往某城裏去，點打算啊？今日、聽日啊，即係話最近嘅將來，我會去出埠，做乜嘢咧？去做嘢，做幾耐啊？1年，我打去住1年，都我要揾好多錢喺嗰度落腳啊！工作嘅性質咧，即係佢想做乜嘢咧？作買賣得利。嗱，呢個係人嘅籌算，人為自己打算冇錯㗎。聖經唔係話咁樣係錯啊！千祈唔好誤會啊！唔通我哋日日坐喺樹等個天跌啲馬拿落嚟俾我哋食，咁解咩？聖經從來唔鼓勵呢樣嘢㗎，係咪？聖經裏面你讀翻箴言啦，好多佢就鼓勵我哋，你唔可以咁懶惰㗎。嗰個懶惰人啊，佢話點？人哋問佢點解你唔出去揾工做啊？街嗰度有獅子啊，我驚啊！係咁啊嘛，係嘛？箴言都講螞蟻啊，會有籠碌，夏天儲埋，冬天糧，蝴蝶就唔識啦。而家講嗰啲係要計劃、要籌算嘅，冇問題，大家唔好誤會。話翹埋手喺樹倚靠神咁先叫最虔誠。唔係，你即管去籌算，但係最重要嘅，你係依靠邊個？成就呢件事嘅，你要知道係邊個，唔係你籌算得叻。咁呢一樣嘢大家要搞清楚。好啦，佢呢個人去籌算，我最近將來我就會去去邊度？自己心目中諗定啦。去嗰度住幾耐？喺嗰度做生意做1年。就發達啦，喺嗰度得利啦。猶太人我哋點解雅各講做生意？猶太人做生意好叻噶嘛，我哋都知啊。所以我哋話中國人都係東方嘅猶太人啊嘛，中國人做生意好叻噶咁當時因為係羅馬希臘時代啊。交通網發達和平啦，即係個帝國好大啦，咁所以咧猶太人咧更加係識得周圍去，因為嗰個鼻咧聞到好遠都聞到錢嘅味道嘅，啲猶太人好叻啊，所以佢哋咪有打算咯，去嗰度做得1年半載，我就發達翻嚟啦。咁佢冇啊，我哋而家咁離譜啊，買649啊嗰啲。嗰啲不勞而獲，更加唔好啦，係嘛？但係你即使去籌算咧，雅各話俾我哋聽，都有問題㗎。我哋記得我頭先講過箴言嗰啲咧，咁佢都有講㗎。計謀都憑籌算立定，打仗要靠智謀㗎嘛，係嘛？人心籌算自己嘅道路，但係邊個帶佢行啊？為耶和華指引他的腳步，所以咧雅各嘅教導就係話，我哋籌算係啱嘅，不過指引我哋嘅腳步，我哋要交翻俾神，我哋識得倚靠神，我哋靠我哋自己去策劃，將我哋嘅計劃仰望神，交俾神去決定。其實你唔好話呢個道理係好顯淺，咁我哋個個都明㗎啦，冇問題㗎，執行起嚟唔係㗎喎。你睇而家教會啊，我哋一般教會，我哋點解開咁多會啊？籌算啊嘛，策劃好多嘢啊嘛，我哋計劃咗啲事工點做，但係我哋有冇將我哋嘅計劃交俾神，求神去成就？我哋會求神按我哋嘅意思去成就，幫我哋，唔係我哋求神作點樣去成就呢件嘢喎？
所以我哋開好多會㗎，呢個都係一樣咁嘅嘢，就係話我哋計劃好多，但係我哋應該識得將個計劃交俾神，睇下合唔合佢嘅心意。所以咧，好多教會冇乜邊間教會咁做赤字預算嘅。神有呢個事工，呢個事工做唔做得過啊？但係我哋自己又咁樣諗㗎，就唔係話神俾呢個事工我哋相信神會供應。我哋就好少咁樣調轉頭諗，我哋多數都諗做呢啲嘢又傳福音又咩栽培訓練弟兄姊妹，一定好㗎啦，一定合神嘅心意。我哋消咗呢樣嘢，咁但係神係咪想你咁做咧？咁我哋好少咁問嘅喎，即係好似我咪講過即係大家都聽過，我話李思敬講過一個故事嘛，佢哋教會想改善個崇拜，覺得唔夠好，我哋整張問卷俾我哋嘅會友，你有咩意見咧？民主啊嘛，一人一票啊嘛，而家你哋俾啲意見我哋，等我哋做好啲，好正㗎。李思敬咪問咗一個問題啦，佢話：好，你哋俾問卷，你哋嘅會友啱，好，不過崇拜你哋崇拜邊個啊？崇拜神。咁你哋有冇俾張問卷神問下佢？咁神你想我哋點崇拜你？冇，咁係咪好滑稽啊？嗱，你諗真下就好滑稽㗎。我哋想當然啦，但係我哋並冇將個主權交俾神，並冇去。然之後咧，雅各就講咗句嘅，佢其實明天如何啊？你們還不知道啊！你們的生命是什麼？你們原來是一片雲，真係一個雲啊！我哋出現小事就不見，其實轉眼雲煙。但係你哋睇重呢啲嘢，你哋連聽日係點，其實都唔知。你哋籌算，你哋以為係一定掂㗎，靠你自己。所以咧，雅各批評佢哋呢個教會教導嘅呢個教會，其實唔係歷史，我哋唔係讀緊一啲嘢，同我哋冇切身關係。其實唔一定係教會，我哋自己做基督徒，我哋為咗自己嘅事業，為咗自己嘅家庭，為咗自己嘅事業，我哋都會犯呢啲錯誤㗎。我哋冇將嗰個主權交翻去俾神，仰望神。究竟咧，神想我哋點做嗱？我哋好少問呢個問題。我哋多數都係我哋諗咗啲問題，諗埋解決辦法，然之後就祈禱求神成就，係咪啊？我哋通常嘅做法都係咁樣。我哋就好少問咗神先，神想點先咧？好少嘅喎。咁但係呢樣嘢就我哋要學咯。其實雅各就係講俾我哋聽，我哋要學呢樣嘢啦，係嘛？因為你哋籌算嘅嘢都係好短暫嘅，都唔係永恆嘅嘢，只有神先至係永恆嘅。然之後佢就話：我哋可以點做咧？佢話：你們只當說，主若願意，我們就可以活着。也可以作這事，或作那事。即係雅各唔係淨係鬧我哋嘅，佢俾一個 solution 我哋嘅。佢話：你哋其實要問呢樣嘢，你哋主若願意，哇！呢句嘢咧，我真係好少問咯，係咪？我哋祈禱都係求神成就嘅啫嘛。咁佢唔肯成就咧？你若願意，我願意信服啦。呢個讀聖經，我以前讀大衛，我係唔明大衛咁嘅人，我冇佢好信。點解神咁中意佢？偏執。
嗱，你睇下，大衛就真係做到呢樣嘢，主讓完全。大家睇到佢最痛苦嘅時候係咩？佢知道自己犯咗奸淫，別是巴懷咗孕，生咗個即係 BB， 生個 BB。咁呢個 BB 神降罪，唔要佢。咁大衛就好悲傷，係咪啊？又唔飲又唔食，又唔返工，又唔上朝，係咁樣祈禱。佢祈禱，咁神有冇聽佢嘅祈禱咧？神聽佢嘅祈禱㗎。佢一路做緊嘅咩咧？就想神改變心意咯，係咪啊？佢想神赦免呢個細蚊仔咯，佢都大條道理嘅，我要幫到好多道理出嚟嘅。佢又無辜嘅，我衰啫，你又唔好整佢啊！即係我唔知道大衛要講乜啦。但係好奇怪喎，當大衛睇到嗰啲大臣唔妥，即係神嘅神上，佢唔使講俾佢聽，唔敢講俾佢聽嘛。哇！佢未死嗰陣時，嗰啲已經淒涼成咁啦。死於話俾佢聽，個細蚊仔死咗，佢咪吊頸咗，即係自殺都有啲係咪啊？咁呢個係人之常情。但係大衛好醒嘅，一睇，知道冇嘅，係咪啊？咁啊係啊！你估大衛點？大衛冇指住個天鬧神啊！冇，哇！佢真係好歡喜，起身梳洗沐浴更衣，着靚衫梳靚個頭，去邊度啊？唔係大衛要識，去聖殿敬拜神。哇！呢一樣嘢咧嗱，我哋就要學，即係呢個係一個典範嚟嘅。佢向神祈禱，係想神聽佢，聆聽佢。神有聆聽佢，不過神冇聽佢話。佢亦都知道神嘅主權，佢知道神嘅意志係冇得翻轉頭。佢順服啦，即刻順服啦。主若願意，佢其實祈禱嘅時候一定係會咁嘅。你如果係肯嘅，咁你就救翻呢個細蚊仔啦。我相信佢心裏邊一定講呢句説話，然之後佢先至能夠好似後來咁樣，主唔願意啊嘛，咁已經俾咗個底牌你睇，佢咪起身親近神咯。哇！大衛嘅偉大啊，我覺得係呢處我做。我唔識，不過學咗之後，慢慢如果有即係咁嘅 situation，我有咁嘅 encounter 歌咧，我希望我可以自己能夠做。嗱，我哋基督徒成日唱歌，我哋有陣時都唔知唱乜㗎，好聽好得意嚇。我哋生命聖詩有呢兩首啦，我知誰掌管明天，係咪啊？我知誰掌管前途。黐住嘅兩首，我哋乜都要講㗎，你知啫，但係你唔肯交俾神啊嘛，你係都要自己行啊嘛，咁又不負啦，咁你唱還唱咯，行還行咯，係咪？所以我哋成日都講話俾人哋批評咧，話我哋基督徒講嘅就天下無敵，行嘅就無能為力。其實係咪就咁咯？我哋唱好多㗎，我哋講好多㗎，但係我哋活唔出嚟，咁後果可以好嚴重。所以你唯有係多讀聖經，你親近神嘅話，你先至會聽神嘅説話，你先至會甘心樂意聽阿爸講。如果唔係，你咪將阿爸嘅説話或者耳根埋牆當耳邊風咯，係咪啊？嗱，所以咧雅各就係話叫我哋承認神嘅主權，甘心倚靠佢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要喺生活上面見證神，我哋一定要學呢一套啦。雅各話，但係我哋做嘅嘢咧，其實係咩咧？我哋態度好唔好咯？我哋竟然張狂誇口，得罪神。張狂誇口就梗係誇口，就話自己叻啊嘛，咁咪靠自己咯。張狂咧就個態度，
好囂張、狂妄，呢個係態度。但係誇口咧，就係你個口講行動嚟㗎，打。所以咧，我哋讀保羅個愛篇咧，不張狂啊嘛。雖然間兩個字係唔同啊，即係不張狂同埋以張狂誇口嗰兩個字咧，其實希臘文唔係同埋一個字，不過都係嗰個意思嚟㗎。咁其實即係話，我哋無論喺言語上、喺態度上，我哋輕蔑神就好唔掂，我哋靠自己就會輕蔑神。即係我哋好多時候未信嘅更加狂妄啦，係嘛？即係信咧，信耶穌，我信我自己，信咩教？信我自己教，信教。呢啲係好狂妄，好認為自己不得了嘅態度嚟嘅，係咪？嗱，所以咧，雅各就教我哋，佢話我哋要承認神嘅主權，神真係掌管我哋，於是我哋就會問，只有我哋真係相信咁樣，我哋先至話主若願意，阿爸如果你話 OK 嘅，咁我做啦，所以要將呢件事行喺前邊，喺我哋籌算當中，我哋要攞到神嗰個。我哋喺教會裏面好多問題，係因為我哋靠自己嘅聰明。好似我以前喺浸會，當教會好唔掂嗰陣時，牧者又走埋，我哋手足無措，唔知點處理。於是班長執就話：我哋而家要睇下教會點樣可以復興。我哋咧要開一個會，叫做異象發掘會。好正喎！文無異象，文就放肆。咁我哋而家去掘啲異象出嚟，咁教會咪有得救咯？係咪啊？我哋咁樣諗，好似冇錯㗎喎。不過教會有冇得救？係咪你去掘啲異象出嚟嘅咧？你自己諗啲嘢出嚟嘅咧？大家互眾一齊，大家諗到啲計出嚟咧？唔係，咩叫異象？神啟示俾你，嗰啲異象點嚟㗎？你睇先知書，神的話臨到邊個人嘅？唔係你去掘㗎。神將啲異象埋咗喺地下嗰處玩你咩？等你慢慢去掘先至掘得到咩？咁啊掘一世都掘唔到咧？唔會嘅，神要你去做嘢咧，神嘅異象就臨到。所以靠自己因為靠神咧就好緊要啦。雅各叫我哋仰望神，主若願意，我喺呢處咧引用咗保羅一樣係咁教㗎。羅馬書15章32節，並叫我順着神的旨意，歡歡喜喜的到你們那裏，與你們同得安息。唔係保羅自作主張去佢哋嗰度喎，係哥林多前書嗱，保羅又係咁講，然而主若許我，咪即係主若願意咯，係嘛？我必快到你們那裏去。希伯來書神若許我們，都係講緊個主權係交翻俾神嘅，所以係好重要嘅。我哋其實無論喺教會、喺家庭、喺我哋自己個人，我哋其實都要多講呢句説話。主若願意，但願咧大家喺祈禱嘅時候咧，都識得學識講呢句。主若願意，唔係我願意主，你要同我點做？即係我話黃毓民講過啊嘛。我哋究竟其實個信仰係要天從人願啦，抑或人從天願啦？真係要諗㗎，我哋真係要思想。咪有陣時好多時候話，我哋點解禱告又唔靈嘅咁？神又唔聽我哋禱告嘅咁，自己反省咯。呢個唔係神錯㗎，一定係我哋自己錯㗎。好啦，人若知道行善，卻不去行，這就是他的罪。我講過啦。唔係淨係行出嚟嘅先係罪，唔係淨係做唔啱嘅嘢先係罪。哇！原來雅各提高到一個層次，就係話
你知道行善，卻不去行，就係罪。哇，好緊要呢樣。咩叫行善先？唔係我哋一般人淨係講修橋整路啊嗰啲先至叫做行善嘅。行善即係講所謂個善啊、義啊呢啲喺聖經咧就合乎神嘅心意咁解。即係我哋做嘅嘢啱神嘅心意咧，神咪開心咯，神咪悅納我哋咯。但係我哋明知道阿爸唔想我哋咁做，但我哋偏偏去做咧，咁就行我啦，咁就得罪神啦。明唔明啊？即係另外一個層次。好似我哋講，早嗰輪我咪講，我哋有講話不禱告是罪㗎嘛，主學，好，咁我哋引起好多問題啦，係咪？咁如果根據雅各呢句説話，人若知道行善卻不去行，這就是他罪，咁就話唔禱告係罪咧？咁以為有一個假設，就話禱告係善嚟㗎，係行善嘅，係嘛？嗱，咁你禱告，你唔去禱告，即係唔行善啦，唔行善咪有罪咯，即係根據雅各呢個邏輯啊，係咪？咁但係我哋就要睇翻我哋個假設，唔禱告係咪罪咧？嗱，咁你要睇翻聖經先知道嘅，我講俾你聽冇用啊，人講俾你聽冇用，所以你要讀經啦。咁我哋就讀翻新約，我哋就讀到一段咧，就係兩個人禱告。路加福音佢話耶穌向住嗰啲仗着自己是義人，自己以為自己好叻嗰啲藐視別人嘅，就講咗個比喻，就話兩個人去殿嗰度禱告，一個法利賽人，一個稅吏，大家好熟悉呢啲故事啦。法利賽人就講好多垃圾，禱告啊，咁佢係咪罪咧？耶穌唔悅納喎。但係嗰個稅吏咧，佢只係講一句嘢，可憐我呢個罪人，神就悅納。嗱，所以咧，悅唔悅納唔係因為禱唔禱告嘅問題，係因為禱告嘅態度同內容嘅問題。所以咧，我哋自己要讀聖經，我哋先至明白神嘅心意。我哋亦都係咁樣，我哋會改變我哋自己平時生活嘅方式，我哋喺家庭裏邊，喺朋友圈子裏邊，喺我哋社交裏邊、工作場合裏邊，同埋喺教會裏邊，我哋都要反省一下，幫助我哋係做得更加合神嘅心意，唔好俾神鬧啊！神話以賽亞書話主説，因為這百姓親近我，用嘴唇尊敬我，禱告。心腳遠離我，他們敬畏我，不過是領受人的吩咐，唔係佢哋自己讀聖經。大家珍惜神嘅話語，我哋走個結束禱告。親啊，包括我哋感謝你，我哋感謝你俾機會我哋眾弟兄姊妹可以分享神嘅話語。神啊，我哋真係好無知、好愚昧嘅人，但係唯有係聽你嘅神。聽神你嘅話語，我哋係得到你嘅智慧嘅亮光，叫我哋喺我哋嘅生活裏邊，我哋能夠反省自己，我哋亦都檢討我哋自己係識得親近你，識得喺我哋無論行事為人好禱告嘅時候，我哋都願意講，主若願意，求神幫助我哋，叫我哋係活出你嘅話語。我哋將以後嘅日子恭敬嘅交上，求主憐憫，求主恩待，我哋仰望禱告，同埋我主耶穌基督嘅名，阿門。